嘅情感上都做到最好嚟報答咁多位觀眾，多謝。係啦，佢跳唔出個角色啦。第三位立希。好開心咧，今次有呢一個機會啦，參與今次嘅演出啦，咁能夠同咁多位演員啦，同埋主唱一齊演出啦，咁咧係南唐國主，南唐國主係好開心啊，能夠一齊演出。咁其實當中咧，即係都俾好多意見我哋啦，點樣去演繹啊、語氣啊等等。咁其實呢一啲嘅技巧咧，我相信唔係淨係喺呢一套係可以用到嘅。即係往後嘅戲，我哋都能夠用到嘅。咁我自己覺得有句説話就係咧，即係快樂不知時日過。因為咧，我哋而家好少一套戲做咁多日嘅，但係原來咧咁快就過咗㗎啦，眨下就做完㗎咯喎。即係頭先我哋即使喺輔導門睇咧，都覺得即係好唔捨得啊，好想希望好快可以繼續與上一齊出啦，希望有機會啦。好啦，我哋請黃成斌。首先好多謝各位觀眾，咁同埋好多謝唔識大戲，咁實不信小弟有意識以嚟第一隻喺屋企嘅 VCD 就係培生姐嘅《帝女花電》，我細都估唔到20幾年後嘅今日，我能夠企喺呢個舞台同培生姐一齊做對手戲，呢個機會真係好難能可貴，好多謝唔識大戲，好多謝主唱嘅信任，咁我希望培生姐繼續演出多啲，咁讓我哋後輩可以繼續跟你學習，多謝多謝。好啦，鄭艾珊、關艾珊。大家好，我係關艾珊。我想講好感恩。首先我要多謝嘅真係華光師傅，俾我嘅緣分可以同培生姐結台緣。真係多謝主上，因為我有幸可以再繼續可以參與啦。其實頭先好多議員都講咗，個感受就係一路睇住。其實我會覺得就係話喺培生姐嘅帶領底下咧，我真係好感受到個舞台嘅豐富。我自己做演員，我都覺得每晚做完，我自己都好激動，因為培生姐帶住我哋去做，所以真係多謝。咁亦都真係希望可以繼續有咁嘅機會。多謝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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師姐盧麗斯。好快又完成咗一台咁經典嘅李後主啦。咁回想翻我哋排戲嘅時候咧，諗起阿培生姐咧，有一次真係唔舒服，都要堅持同我哋排戲，排每一位嘅演員角色個重點，真係我哋袋咗好多錢入袋，亦都係上咗好寶貴嘅一課。咁今次李後主咧，所有台前幕後嘅兄弟姊妹、工作人員，每個人都堅守自己嘅崗位，做到最好，希望呈現俾觀眾面前。咁我同阿培生姐喺舞台上咧，都做咗好多次嘅演出，但係好遺憾，未曾同阿培生姐做過對手戲，我有少少失落。唔知有冇機會啊？咁最後我就恭祝培生姐好似《祝壽曲》裏邊嘅曲詞，祝君王和樂永延康，江山固金湯。黃哥，胡樹王。Hello， 大家好。首先好多謝在座各位可以能夠參與我哋呢個咁盛大嘅演出，亦都恭喜晒你哋學到飛。因為真係好多人學唔到飛嘅，你哋10場真係少咗啲嗬。係今次就好開心嘅，亦都好多謝唔識大戲嘅老細啦，佢問我話
阿黃啊，阿培生姐有演出，你點啊？因為點啊？大事我都去做啦，係嘛？有啲錢仲會更加好啲添。今次好開心嘅因為培生姐係我哋呢個戲行咧係一個好演員，都係一個好嘅前輩嘅。我同佢演出嘅我都第一我有3個心情，開始係好開心啦，當然啦，第二個係好緊張嘅，因為咧我就未同培生姐合作過嘅，我衰咗唔緊要啊嘛，我驚佢係培生姐嘅。到最後咧亦都係好驚嘅，真係咧。喺佢身上睇到，先係一個成功嘅演員，真係嘅好成功唔係一朝一夕嘅，佢背後努力係好多人唔知嘅，係啊，真係佢一個眼神，一個做手，一個感情係好多精雕細琢嘅嘢喺入邊嘅，所以培生姐嘅成功係絕非偶然嘅。最後祝願培生姐利緣再創新篇，帶領我哋後輩再發新姿，多謝晒。好啦。到黎耀威啦！我要多謝翻戲曲中心前後台所有嘅同事喺我哋整個嘅演出嘅前後期嘅落力嘅支持配合，我哋嘅演出先可以咁順利。多謝晒！我同阿康咧可以話唔識大戲係好榮幸可以。製作到呢個節目，我同阿康真係一步一步咁樣走過嚟，好多謝大家嘅支持。冇觀眾嘅支持，我哋唔可以成功。咁大家都好多演員都講咗佢嘅心聲，都好代表我，但係我都希望得到大家嘅支持同鼓勵。即係如果嘅咋，如果大家唔好咁大期望，即係如果係有 DVD 嘅話，你哋我有，即係如果有冇人支持咧，我想，即係如果我哋都係我哋唔識大戲，可以有機會。再幫生姐去，我未講完，去搞個演出，唔知。如果有機會，希望我哋努力，我哋繼續努力，多謝大家。感恩上天喺我人生裏邊可以認識到跑醫，同埋可以同佢見到台。冇晒識上天自有安排。跑醫今日企喺個舞台上邊係好，除咗佢都真係有啲戲癮嘅。咁除咗戲癮之外咧，咁佢都真係盡心盡力咧，希望將佢學過嘅嘢。或者佢領悟到嘅嘢，佢希望傳承俾後輩。上天自有安排，愛錫跑醫嘅上天會安排機會俾佢繼續扶植我哋嘅。好啦，子琪。大家好。其實咧，我從來都唔夠膽講同培生姐合演係我嘅夢想。點解我唔夠膽講呢？因為呢樣嘢咧係發夢都唔夠膽想嘅。甚至係做完咗呢10場嘅李後主，去到呢一個時刻咧，我都覺得自己係好似發緊夢咁樣。講得好好。我知道其實我自己嘅經驗係非常淺啦。我投身職業班嘅年資係好少、好短，所以無論我嘅人生閲歷同埋我嘅舞台經驗都係非常之不足。所以培生姐，就算你唔俾我講，都係要講。我要好衷心咁樣多謝培生姐唔嫌棄我嘅好多嘅不足同埋試亂啦。
甚至喺排戲嘅過程入邊，有時我自己覺得我自己都做得唔好啊，唔好睇嘅，但係培生姐都會不厭其煩咁樣去示範俾我睇，同埋去不斷咁樣去鼓勵我。咁所以呢樣嘢我係唔知點樣報答，但係我會繼續努力咁樣去做好每一場嘅演出。我希望可以有進步。咁係啊，都係好多謝華公師傅俾呢一個機會，我可以同培生姐結到呢一個緣分。咁係就係好似祝壽咁樣，只為新年痛惜，珍重此韶光。但願人無恙，地久天長。我唔講感謝培生姐，我講敬重你，愛你。珍姐，同我哋講翻幾句説話啊嘛。又喊。大家好。首先，我好想多謝華光師傅，多謝我兩位師傅任姐師姐嘅教導，好感恩，好感激，好感謝。再落嚟嘅，我好想多謝我哋嘅團隊，無論台前幕後，所有兄弟姊妹，佢哋每一日睇見佢哋都係好努力、好用心咁去工作。台上嘅男女演員，無論戲份多與少，佢哋都好投入咁去做。睇見你都非常之感動。我相信呢啲就係大家嘅努力付出，大家嘅配合，先至可以做得到咁暢順、咁即係完美。唔好講完美，仲有好多嘢要改善咁樣嘅演出啦。咁最重要，我想多謝嘅就係每一晚入場嘅觀眾，多謝你哋嘅支持，好多謝。而且喺戲曲中心露宿風餐瞓咗幾晚嘅觀眾，因為嗰幾晚實在太凍啦，我哋除咗感動之外，仲為佢哋心痛，希望佢哋大家身體健康。多謝，我相信有你哋嘅大力支持，我哋會繼續努力㗎。就到啦！我預祝大家喺呢度同大家拜個早年，祝大家身體健康，事事如意。做親乜嘢咧都馬到功成。大家講話平安喜樂。今日情人節，大家情人節快樂！